大家好，又係我哥斯拉啦。咁就今次呢，上一堂呢，就講緊畫繪色啦。我已經油咗邊邊㗎啦，即係油到呢啲邊邊位同呢啲色㗎啦。咁未夠㗎喎，咁就要講陰影啦。而家呢，首先呢，就畫咗個邊邊呢啲位先，紅色呢啲位。咁朵花呢，最主要呢係依一邊呢啲呢，全部都係深色啲嘅，紅啲嘅。咁中間呢係唔深色嘅，嗰啲花頭係粉紅色㗎嘛，花頭係粉紅色嘅。咁所以呢，我今次就教大家呢，應該話係一齊分享，同埋教大家個頭應該點樣畫嘅。咁首先呢，教咗色先啦，又要淡嘅淡。點解要淡呢？最嬲尾呢，最嬲尾先再加上去一啲點綴深色嘅顯嘅咁咯。但係個底一定要打好啦。而家都仲係叫底打底，朵花嘅打底啦咁啦。咁最嬲尾呢，我就會加呢個深啦。首先就黃色，跟住就深綠色。當然要等佢乾啦。點解要？我之前嗰堂第一堂講咗點解要乾㗎啦，要耐心啲聽埋我講咁咯。好啦。而家就首先用呢啲打晒底先，咁我溝咗色㗎啦，溝晒色㗎啦，全部啦，睇下溝晒色。而家用紅色先，係用線筆畫線嗰啲筆，因為係畫邊邊紅啫嘛，唔係中間嗰啲打底暗色啊嘛，畫邊邊啫。佢本身我早期就打咗白色嘛，所以個底咪白色咯。好啦。咁當然又要布啦，哎呀漏咗添，好，等我攞翻抽布先。咁係咯，要用布別墊住嘅咁啦。好，咁樣墊一墊自己隻手啫，冇咁容易點講咧濕啊。因為你畫上去咧係會等佢乾噶嘛，但係又冇咁容易乾喎。咁樣係啦，要墊住自己嘅手啦。因為呢一個眼呢個位咧，好容易索到啲水，因為你會浸住嚟落筆啊，咁所以要墊布啦嚇。好啦，首先我哋第一次畫嘅咧，要深色嗰邊，呢塊係最深色，陰影最沉嘅。因為呢啲位咧，其實呢塊咧，佢花瓣有個托噶嘛，呢個係托嚟嘅，一路跟住朵花散開嘅，又一路咁大嘅，所以一定要係畫深色先嘅。好，落筆就都係支筆啦。唔可以太肥啦，肥得滯就索嘅水多咗啦，咁咯。首先就係落筆咁樣啦，深少少都唔怕嘅呢邊，但係呢度就一定要幼，然之後壓落去散開，然之後推揾另外一支筆咧，係冇顏色咧嚟推翻開佢。今日天氣咧唔落雨啊！係6月6號，咁呢，落大雨。張紙呢，佢係講話宣紙啊嘛，其實唔係宣紙嚟嘅呢張。唉，我買嗰陣時就係宣紙啦。你睇翻點解我會買咗呢隻啦？咁當然一種挑戰啦，因為畫落去呢啲色咧係推唔開、散開，咁我要另外用啲明礬嚟。成張咁油過晒佢，有啲明礬就可以令到佢呢啲可以推得開，又可以留翻邊嘅咁樣咯，留到邊嘅。嗱呢度又係啦，呢度呢就要落筆啦，唔好太過咩啦，睇下係啦，嗱爭好遠啦。嗰日呢，上一堂呢畫上去呢係推唔開嘅，因為天氣乾啊嘛，咁呢就實咗啦。而家就畫咗佢推開咁樣咯，中間呢都要。點解我唔畫到咁咩呢？中間要咁樣呢？有個立體啊，嗱佢圓噶嘛，我上一次起底呢就畫晒成個，
咁點解咧就唔需要啦。呢兩邊同呢兩邊咧畫中間畫少少，要留翻個空位。點解咧？因為有個圓度咁咯，有嗰個圓度㗎，唔係下下全部畫晒咁樣咯。咁又係啦，又係呢度，呢個又係好幼咁，就上去又好幼咁落翻嚟呢度，留翻啦。因為我呢個咧嗱咁樣推開佢，用支冇顏色嘅筆推開佢，你唔覺㗎？其實少少嘅啫，但係已經有嗰個效果啦。到呢邊，因為嗰朵花咧係呢邊咧凹咗落去㗎個花瓣，即係點講係咁樣。咁我要用好微好微咁樣打底，打深色嘅底，咁樣撥翻開佢。呢個要找，因為佢嗰個找咧，嗰個曲位啊，個曲位咧係曲曲地嘅，一住住曲啊，所以咧嗱，仲有啲尾嗰啲咧，即係你落筆嗰陣時咧，咪好興，好容易咧支筆咧一落顏色嗰陣時有粒，最後尾起筆即係唔畫嘅時候有一粒珠停留喺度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就用翻有顏色嗰邊啦，好幼咁畫翻佢個弧度呢度，用少少。有少少，呢度唔好畫下，因為呢度好白㗎，顯得個圓啊，嗰個圓法。好，呢度少少，呢度又有少少咁樣啦，推翻少少啫，好 OK。咁啊到呢邊啦，或者到呢個咯噃。呢一塊咧，唔係呢一塊花瓣㗎嚇，呢一塊咧係底嘅，咁點解呢度唔覺一畫咧？係打暗影嗰陣時先畫落去嘅咁咯。畫深少少都唔怕圓嘅，因為佢咁樣油晒佢。OK 嗱，唔係呢塊花瓣㗎。好，咁都呢個咧都畫少少啦。你睇下嗱咁樣。天氣好咗咧，佢雖然咧天氣咧真係影響好大嘅一幅畫，你推嗰張紙啊，真㗎。天氣咧會影響你畫畫嗰張紙㗎嚇。我唔係用風筒嗰啲人嚟㗎，咁咯，咁就再用呢個，又係比較呢一幅深色嘅呢度，咁樣尖位留翻位，呢個要畫，然後再呢度。之後再掃，呢個要掃晒成個啦，落去，好咁樣，好啦，跟住到呢個，唔係全部油晒㗎，係我話俾你，而家係油呢幾塊㗎咋，好，多少少，咁樣，又係油晒佢，好啦，咁就畀其他深色㗎啦。好，到呢一個咯喎，都係好深色嘅喎，用有色嘅。好，咁樣，咁呢度有個邊位啦，係呢朵花都托包住佢嘅。咁樣啦，咁就要多少少，咁又係啦，唔要前邊啦，多啲都唔緊要，紅啲都唔緊要嘅，咁啊多少少都唔怕。好，嗱係咪多？因為多得滯啊 ，feel 到有，咁你就撥咯噃，用呢隻撥晒成個落去，成個一橛，好啦。又係一橛嘅咋嚇，好到呢度又係一橛，點講嗱？首先右，跟住壓落去收筆起筆，嗱起筆
咁開始有啦，有啦，跟住就有另外用有一隻掃出去啦。佢唔塌，即係有啲唔覺佢化開咗，推開佢唔推唔得咧，你就喺呢一支嘅冇色嘅水嗰個位咧，推得多少少喺個位，就慢慢掃翻出去。點解要咁做咧？佢好均勻㗎，因為你支筆染呢度啲水係冇色㗎嘛，呢度有色㗎嘛，就好似你落調味料落咗落去咧，食咁啲啦，啲肉食咁啲咧，有味道啦，多少少咪彈翻開佢，因為你1、2、3、4、5有5朵花咧，嗰個托咧係特別深色嘅。好，到呢邊啦，又係呢度，又係呢個呢一個啦，到呢一朵同呢朵都比較深嘅。圍住邊嗰啲比較深色㗎，個底啊紅啲㗎。好，咁啊到呢塊咯，咁係由右嘅，由右開始呢度，中間壓落去個頭，因為需要色嘅，咁又要幼嘅。好，咁啊又係推翻開佢嘅。呢度唔怕深色㗎，因為個後邊嚟嘅，即係嗰個叫做咩啊？花托邊邊係咪啦？嗱，呢個又係深色啲都唔怕，大啲都唔怕呢個，因為遲啲會油到佢咧好紅嘅，綠色同紅色咁樣嗱。但係個邊邊咧一定要幼啦，因為個底個位冇咁紅㗎。好，又係推開佢咯喎，見支筆冇乜水啦，咁咪染少少，咁啊用塊布，然之後推翻開佢。自然咧，你依支筆染入食咗少少色咧，就可以咧成張搽佢，咁佢咧就有好淡嘅粉紅啦，咁咯。好，做呢個又係，咁佢冇晒嘛，頭先我冇再染水，又係推開佢，咁樣推開佢啦，然後再呢度，好幼。就唔係呢隻，係呢瓣少少紅，推開佢個大底，好，又用水沖一沖頭先推嗰支筆嗰個，推筆嗰支水染咗白色，然之後咁樣好淡，搞掂。好啦，咁呢度咧有個好細微嘅陰影嘅，其實係呢一塊花瓣嘅。呢一塊大嘅花瓣嘅托兜翻過嚟嘅，咁樣咯。好，而家就另外一邊嘞噃。好啦，畫完呢邊咧，咁就一陣間我就畫呢邊啦。好啦，就唔教呢啲花瓣啦。咁你哋自己試下啦。咁我首先咧，頭先就調咗啲黃色嘅咧，就係放花心嘅咁樣。呢支係黃色㗎。點樣黃法咧？好黃都得㗎。點解？因為咧個托嗰個蕊咧，呢啲蕊啊，我叫做蕊啊嚇，花蕊嗰個蕊啊，呢啲位啊係黃色嘅咁樣啦，咁我就整埋啦。首先就由佢呢個底，我呢個位咧畫咗都有5次㗎啦，油晒佢唔怕，因為之前我打到個底係綠色嘅，呢個都係油晒佢。我底係綠色㗎嘛，做期我係都要油晒佢。咁你會有一種又唔係淨係綠色，又唔係淨係黃色，又有帶點紅啊咁。因為個花蕊咧，你睇得到佢係實嘅，實得嚟，但又好有層次咁。所以咧，我就整咗黃色啦，油咗黃色先啦，好淡嘅黃色，就唔係好似啲綠色咁樣咧，齋綠色咁咯，唔係。仲要最後尾咧有個巧妙嘅，畫開畫就知㗎啦。個巧妙咧就係油晒佢唔怕㗎，因為我底唔怕嘛。到呢個啦，呢個就爭啲啦，一定要個苗咧嗰個底咧一梳梳㗎，我見到佢係，咁我咪跟翻佢一梳梳啦。嗱，一拍一拍，佢咪一粒珠嘅，唔緊要，最撈尾我哋會打底嘅呢度，又一梳梳嘅。咁呢個冇咧就唔打啦。因為嗰個係彈到出嚟，
呢度一疏疏嘅，咁呢度少少黃嘅，咁咧，呢個唔推，由得佢，因為佢一疏疏嘅，由得，咁就已經乾咗咯喎，咁就已經乾咗啦，好，等佢乾應該話 OK， 然後咧，咁就到個綠色葉啦。啲葉俾你哋睇啦，呢邊咧我一陣自己畫啦嚇，你哋知點解要呢一堂要畫呢啲啦，係咪咁啊？然後咧就到葉啦，嗱嘅葉呢度我留咗個空白，唔算空白嘅少少啦，咁又係畫呢啲葉開始嚟了嚟嘅咁樣啦，咁我會有陰影嘅，咁咧我首先一陣間咧我深色咧就畫呢個底。呢一塊荷花，呢一塊荷花葉，呢一塊荷花葉，呢一塊荷花葉啦，呢一塊又荷花葉啦，呢一塊又荷花葉嘅。但我依次油咧，我本身打晒底嘅，依次油咧就油呢一個啦，一塊同呢一塊同呢一塊，咁呢個呢邊唔油嘅咁咯，因為有唔會油晒全部嘅，有質感嘅。咁好啦，首先就係咁樣。唔推㗎，呢個直情係油上去，好似油畫咁畫畫，油唔需要推嘅，因為係我覺得係有啲效果啊，咁樣就咁推晒佢。黑色加唔係綠色加黑色，調色調到好似淡淡地咁咯，唔需要深㗎。因為你每一次油一次咧，等佢乾咧就有另外一種效果㗎啦。咁我跟翻我個荷花嗰個咧弧度嚟油㗎。今日好好啊，張紙非常之索水，同埋又唔會無端端推咗出去咁。如果有啲漏洞嘅咧，咁你咪隨意啦。到呢度啦，嗰堆荷花係咁嘅，然後就咁樣嘅留翻一橛嘅。再由呢度咁樣一橛嘅，而家係打緊底啊嚇，所以咧就有少少唔同啦，咁樣啦。由得佢啦，呢度咧嗰啲咧臨尾起筆咧咪有嗰粒珠嘅，啲水仲可以褪嘅，唔緊要嘅，佢乾咗又唔會話好影響好大。畫呢啲咧，呢個邊咧。你由得佢有個缺陷啦，有陣時有啲甩甩突突啊，多浮出嚟嘅水啊，有佢，因為荷花嗰啲水唔重要，有佢㗎，嗱咁樣，咁樣有時咁樣啦，咁樣啦。好啦。我唔去到咁盡啦，呢度唔畫咁盡，跟住就推啦，推返開佢睇下推唔推到啦。啊，今日應該推到喎，嘿嘿嘿嘿，今日張紙因為夠濕可能推快，再推佢大力啲咯，咁樣留返少少，又好似係，又好似唔係咁樣咯，推一推，咁樣再推一推，咁樣推一推佢。推一推佢，咁推一推佢。好啦，畫咗個底顏色啦，深色同淺色有雞佢，等佢乾，千祈唔好搞佢，唔好再搞啦。如果唔係就再滲，呢啲位咧滲多少都唔緊要，最嬲尾自己
再畫深色嚟畫塊葉咧，就會唔同噶啦。咁頭先呢度教咗呢度啦，同呢個位啦，咁呢啲啦，油咗色噶啦。好，下一堂先至，而家等佢乾啊。下一堂咧，我先至教再點樣陰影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哥斯拉啊。咁就呢堂係第3堂啦。咁咧，首先啦，我上一堂咧介紹啲邊邊啦，已經畫晒，呢邊邊係紅色啲嘅。今日咧就係打底啦。每一塊花瓣咧，嗰個陰影嘅底係啦，每一塊花瓣，咁花瓣裏邊有陰影嘅。如果有嗰個效果咧，就一定要打陰影嘅。咁首先而家我就打一邊開始俾你睇陰影咧，校色就要校到咧，好似呢個咁。而家深色㗎，深㗎，我要再校淡啲。淡到咧嗱，你可以見到啲顏色咧，呢個好淡黑色同埋綠色，好淡嘅綠色同好淡嘅黑色，打到你睇到個底嘅，睇唔睇得？校到成個底咁樣，睇校到啲色咧，睇到個底嘅咁樣就可以㗎啦。咁當然又係要支筆唔好咁肥啦，如果唔係會走嘅。不過就算走咗都唔怕。因為佢係底色，咁我可以咧揾翻支一筆推或者索嘅水筆，你可以索走佢。另外支筆係冇墨嘅，冇成削水嘅啫，係推開咁樣啦。所以佢哋工筆叫做分染。而家咧個底咧都係要分染㗎。好啦，花心呢度開始，咁呢個位咧係好奇怪嘅，佢係凹咗落去嘅。其實我係靠個底而做色嘅，做個效果啦，咁樣啦。我記得面係咁嘅，咁留翻中間，咁啊推一推開佢，要留翻中間嗰個位咧係唔可以有陰影色嘅，因為佢耷咗落去嘅。咁樣打到個底先，然之後呢度都仲有啲陰影，好淺嘅呢個哚哚位，又推開佢咯。咁就到呢個咯喎，呢個咧就要佢一梳一梳。一梳一梳，再一梳，再一梳，然後呢度咁樣撥佢嘅，留翻一邊白啲喎。點解咧？因為陰影咧打咗落去咧，就好似呢一個效果，前面白，底係黑色嘅，你係見到有個陰影嘅效果㗎啦。撥散咧就撥一邊好啦嚇，撥一邊就得㗎啦。留翻呢度白嘅咁咯，因為你支筆係淺色㗎嘛。咁如果你見到黑色太犀利嘅都唔緊要，後期用白，因為對花係白色，用白筆冚翻佢就得㗎啦。有時呢度都要啦，留翻黑啲咁樣啦。好啦，到呢個呢一筆咧又係咁，又有陰影嘅。原位嘅咁樣啦，打陰影唔係打一次㗎，可能要打2、3次嘅，因為嗰個效果係要你自己覺得先得睇到，即係好似人嘅質感咧，你都要陰影啦，係咪？所以呢啲位咧遮住背光，所以叫做背光啩，叫係咪咧？我就叫做陰影啦，打底咁樣全部都要，因為呢度好方塊㗎。畫咗之後咧，推翻開佢，咁就唔會有一個邊位啦。
一條坑咁樣當劍腳居。咁呢個咧就淨係打少少嘅啫，咁樣。呢支咧就係放索水啦，同埋係冇色嘅，咁樣彈翻去。OK， 咁呢度都要啦。呢個留一邊，呢個有顏色㗎，留翻一邊佢，然後打散佢。呢個位咧點解要留翻個光線咧？即係呢一度，呢一度嘅光線，呢一度留翻一點光線，唔太深色㗎。點解咧？因為油咗佢之後咧，你就 feel 到佢個邊位有個光線嘅咁咯。好啦。呢度就唔使驚啦，呢度係全部都係底嚟嘅，喺入邊嘅，咁所以咧就黑啲嘅，你嘅陰影就黑啲嘅，就全部由晒佢黑啲，咁樣啦，呢度又係，咁呢度都要咯喎，好，咁就到呢度啦，呢個。呢一邊啊，呢一邊啊，呢一邊，好啦，呢邊都要喎，就唔多，咁樣。好，然後就攞翻支筆。最後尾嗰啲水滴用翻支原本嗰個推開嗰張色嘅支筆咧，嚟索翻佢。好，到呢度又係，因為係成朵花都有陰影嘅，嗰度邊邊位，你就顯得嗰朵花咧好有立體感㗎啦，咁樣啦。做呢個就呢個都係啦。你會顯到一朵花咁啊，好有立體嘅，離開咗咁樣，好似好有一塊咁樣，好有乾咗就好唔同噶啦。嗱咁樣，到呢度，我呢個就唔使咁畫咯，本身已經畫咗啲啦嘛，咁就再畫多少少啦，咁樣啦。到呢度，每一塊咧都有佢嘅咁樣啦，後夾嗰個弧度嘅，咁又唔使畫晒喎，畫少少你就 feel 到佢，咦？佢一塊塊托嘅噃，咁咯。到呢啲位啦，就成塊畫佢咯，有個底咧係。好深嘅，有個底位，好。有啲咧，你需要一個彎位嗱，圓啊，圓位咧係有個陰影位係圓嘅，咁啊，咁樣，咁樣，好啦。好，到呢度咁樣，咁啊有啲陰影咧係要圓嘅，呢度個位又圓嘅，咁咧，咁就睇下先啦。咁樣由呢度開始，咁呢個咧有一塊咧係暗影嘅，咁就喺呢度。兜出去，咁樣暗影嘅，成塊畫大佢，因為呢塊咧係特別黑嘅個陰影。但係黑之餘咧，你要圓喎，嗱睇唔睇到我最嬲尾係圓嘅，有顏色嗰支啊。然之後揾呢啲推翻開佢，呢個唔好推咯喎，係個陰影嚟嘅，係呢一塊嘅陰影，所以有佢。
遲啲你就明白我後期點解有陰影，又睇到對花瓣喎咁樣。好啦，到呢個一個弧度圓形，弧度圓形。好啦，你見唔見到咁樣啊？推開佢，點解我要咁做咧？因為咧呢一塊咧佢係特別深色，但係佢有透感嘅，係深色嘅。出邊嗰塊幾塊係深色嘅，有透感嘅，所以咧你推嗰陣時咧，推嗰邊咧有個弧度，個陰影係有圓形嘅，有啲花瓣咪圓咁托住嘅。但係點解咁顯示咧？就係你落打底嘅色咧，圓形咁打，咁就得㗎啦，咁啦，淨係打一邊，睇下呢邊都要打少少。落筆重，好搞掂，咁啊好，又試係翻佢啦。呢個同樣都係咁做嘅。好啦，就到呢邊嘞噃，呢邊好，呢邊咧呢個黑啲嘅又係，就成差唔多。你畫晒啦，頭先啊，首先呢度咁樣圓圈，跟住再呢度。圓圈咁樣，留返呢度少少，咁就會有一種圓嘅效果啦。花瓣啊，咁樣嘅花瓣，呢個都係㗎。然後喺度再有啲咁打落嚟。然後由呢度咁有啲打返落嚟，推返開佢，搞掂，好，咁就有個好弧度嘅效果㗎啦。到呢個又係咁，嗱最撚尾呢度畫一畫尖一尖，因為呢個咧係有個陰影嘅。兜返佢，咁樣兜返佢，好，好啦，呢堂就教住咁多嘅陰影畀你打底啦。好，下一堂先再嚟過啦，拜拜。